係各位兄弟，呢期又係打窮鐵啊！咁睇過我視頻嘅人都知，窮鐵佢真唔係我嘅對手嚟嘅。我咁講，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喺度吹水，但係，定啲嚟，佢冇使技能啦。我頂你個肺啊嗱！兄弟，你唔使咁衝動，呢啲係我同佢嘅私人恩怨嚟嘅，我自己拆得掂。佢依家呢個血量，若果仲夠膽食呢條兵線嘅話，佢就死梗噶啦。喲呵，睇嚟佢都係有備而嚟喎。既然係咁，我真係好想知道，究竟係佢碌野銀，抑或係我頭硬？嗱，好明顯，佢始終都係爭啲。收皮啦！喂，有啲棘手吓，不過唔緊要，抽佢唔贏，我可以推佢個塔嚟對佢進行報復。哎，由邊個啊？唔係連你都嚟黑我係嘛？喂，我淨係食夠血包啫喎，放我條生路咧！死未？真係當我鬧噶係嘛？我頂，真係諗唔到有我吹水強喺度坐鎮都俾人8分鐘推到嚟高地。不過你同我定，隻傻豬個死人大招喺度阻住晒，嘥咗我個閃。但係唔緊要，一切都仲喺掌控範圍之內。哎呀，你條屋契啊，夠膽喺我面前扮細叉燒，喺我眼入邊你最多係件臭豆腐啫。呢個射手似乎仲未認識到事情嘅嚴重性，以為咁就可以放我風箏。我記得收皮佬講過，7步之內拳係又準又快嘅。不過睇翻呢邊，窮鐵呢個閪仔真係好襟打，睇嚟都仲係要我出手啦。作為一個出色嘅對抗佬，本來係應該憑住自己強硬嘅實力，同你嚟一場公平嘅較量。但你依家陳血到就嚟死咁嘅款，老實講，真係啱晒我心水。呢波我嘅第六感話我知，事情唔簡單㗎。至於係邊度唔簡單，我仲未諗到。但你哋幾條友，我勸你哋冇咁衝動，因為一般情況底下，冇3、5個人真係搞我唔掂嘅。但依家係2般情況，就好難講啦。呢波對面班屋企全部喺地圖消失咗，以我3年嘅臨床經驗，我斷估佢哋會喺呢度埋伏。果然不出所料啊！正所謂擒賊先擒王，先做低個後排，剩低呢2撇嘢，做鹽都唔夠味啦。